啊，行下行下，咁快又到第二個閘啦！唉，真快！哇，咁快行下行下，又到咗第三個閘啦！唉，有啲氣，有啲索氣啦。去涼亭坐坐。上去啊！係啦。飲完水啦，起行啊，小黑，走啦，走啦。繼續嘅行程。呢度。繼續行啊！哇！咁快又嚟到水塘啦，又喺度睇魚定睇水啦，唔知佢。我睇小黑又睇，真係啊！小黑又喺度玩水啦。玩夠啦，小黑呢度，哇！玩得幾開心，小黑。我玩到成身濕晒，唞夠未啊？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玩到濕晒，走啊！話咁快又落到去樓梯啦，小黑你行咁快做乜嘢？點解唔等我？話咁快落到山腳啦！話咁快又行到嚟熟悉嘅地方啦！做咩企喺度啊？唔捨得返屋企啊？嚟走！唉，你熟悉嘅地方啊，又到，即係返到屋企啦！返屋企，返屋企。OK，今日嘅行山日完結。